清代嘅瓷器咧，如果以4個字嚟到形容咧，係金碧輝煌啦。咁喺康熙咧就開始有琺瑯彩彩瓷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種，而且咧康熙咧創出青花，就所謂彩毛籃，一隻藍色咧就分開5個彩咁樣樣。咁呢個咧就係喺康熙好有名嘅。到雍正嘅瓷胎又特別細膩，畫嘅畫風咧又特別優雅。咁啊，到乾隆咧就變咗，哇！奔放豪華，金碧輝煌，有咁靚得咁靚，有咁幼細得咁幼細。講到單色釉，我哋點樣去欣賞咧？譬如一隻藍、一隻紅、一隻白、一隻黑咁樣樣，你點欣賞咧？除咗我哋欣賞佢嘅顏色嘅過程咧，造型就最緊要啦。嗱，譬如我隔離呢支喇叭口高身嘅一支樽，學術名咧就叫孤。故宮有一支又係花菇，又係孔雀綠。故宮嗰支咧個喇叭口咧就大啲，嗰個身咧就細啲。咁故宮嗰支咧就定康熙。我哋咧留意下佢嗰個刻工咧都好靚嘅，個印帽嘅工，然之後再收胚。都係好靚嘅。我有一年咧就去河南學習呢個考古，咁啊去到許昌、櫥窗。許昌咧就係北宋時候官軍窯嘅創造嘅地方。我最記得嗰個博物館嘅館長拿咗啲瓷片俾我睇，就係咁顏色。佢就同我講，佢話空雀蘭，空雀蘭。我什麼叫空雀蘭啊？因為佢用河南話同我講，我就成日都記住空雀蘭呢隻咧就叫做孔雀籃，好似孔雀開屏嗰隻藍色咁樣樣。呢個孔雀籃咧就唔係好受我哋中國人嘅歡喜嘅。點解咧？咁佢冇款，咁啊中國人咧就認款唔認顏色。咁我哋咧就希望作為藏家咧。我哋就唔好淨係識有款，我先要冇款啊！唔愛啦咁，唔理佢罕與唔罕，唔理佢好與唔好，呢樣係收藏界咧係一個誤區嚟嘅。其實呢隻孔雀綠亦都好難得嘅。呢個喇叭口咁大咁薄，能夠保存到完整無缺咧，你話佢係咪好難得咧？咁我哋應該用多個角度去睇呢個收藏。